大家好，我係欣子。今日咧係想同大家咧分享下一啲關於租屋同埋放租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咧都會遇到好多嘅騙子嘅，而家騙案咧就越嚟越嚴重。所以咧今次想拍條片咧教下大家佢哋嘅套路啦，同埋點樣預防嘅。咁而家開始，第一個慢慢你哋就會睇到咧佢有啲 pattern 嘅。第一個，你睇下，如果你個單位當然呢個係豪宅，咁冇乜問題。咁但係如果你會見到，我而家個單位可能唔係豪宅喎，可能只不過係幾千蚊以內。咁樣，咁你就要睇一睇佢究竟個 profile picture。當然啦，唔係話呢一個 profile picture 有咩問題，不過你都可以大概咧估到佢特登放呢張相出嚟有冇啲咩意思咧？呢個 profile picture 點解會放呢一張咧嚇？咁另外最大個問題就當然佢點解會用一個商業戶口去 send WhatsApp 俾你啦？咁另外你見到營業中啦9至6，另外即刻會諗翻起佢其實而家係咪已經喺 KK 園嗰度打緊工咧？所以佢嘅開工時間咧9至6咧。咁呢一個就係需要懷疑嘅地方啦。跟住下一個 case 加65嗱，加65有乜問題？其實冇乜問題啊。新加坡或者任何國籍嘅朋友都可以租你個屋噶嘛。咁但係你亦都要有一個 sense 去懷疑，就係有啲加65字頭嘅潛在或者係懷疑嘅租客，佢會揾你啦。咁佢會講啦，係嘛？嗱，很好。是否允許租客喺屋企貼牆紙咧？咁如果譬如好似個單位基本上新裝修晒，咁佢問貼牆紙 ，OK？咁你可以答佢可以或者唔可以啦。佢用呢啲手段咧，佢係唔會想咁快去睇樓嘅，或者佢哋根本就唔會去睇樓，因為佢哋最終嘅目的咧，我哋叫殺豬盤啦，就呃錢呃感情嘅。咁所以佢哋根本上咧係唔會去睇樓嘅，一步一步咧要同你傾談。咁好啦，跟住下面咧就見到啦。唔好咁高冷啦你。嗱，如果我個員工成功租客咧，咁我會請你飲我投資嘅紅酒。咁好啦，通常佢哋就會話自己係老闆啦，話自己嘅員工佢想要去租屋啦咁或者可能就係香港呢邊係要租屋住嘅咁，但係咧冇咁快可以睇樓喎，要等到下個月或者2個禮拜之後喎，咁又要足夠時間去叫呃住你啦，又唔睇樓喺呢個時間咧，想攞得你信任同埋同你一路傾落去嘅。咁好啦。咁諗下，如果佢同佢員工租嘅嗱，如果佢自己佢話佢自己喺呢度做生意係老闆，咁你睇一睇你嗰層樓嗰個放租嘅價錢啦，合唔合理啦？咁跟住如果佢話佢同佢員工咧，咁呢個都要留意啊，因為如果你係譬如放租俾個租客咧，係以私人名義、自己名義去簽租約嘅話，咁就會比較安全。如果佢係用公司戶口去簽咧，或者係用佢個老細嗰個名去簽租約咧，咁呢個你就要有啲懷疑啦。因為通常都係個租客自己住自己簽噶嘛，咁唔理得邊個幫佢俾啦。咁但係個租約咧，一定係嗰個租客自己簽翻，咁會安全啲啦。咁好啦，跟住下一個，我係做餐飲生意嘅。咁咧，其實呢啲都係故事嚟嘅，中意講乜都得嘅。咁最主要目的就係話佢有個長期居住嘅地方啦，自己個住啦。咁我都會嘗試咧，你哋其實都可以問翻個租客，因為可能你哋會喺唔同平台啦，或者經唔同嘅 agent 啦，都會有放，或者會有啲 agent 咧係會放上放啊嘛，因為佢要幫你用佢一切嘅資源，又會上28house做730咁。咁你可以問翻佢嘅，你話你喺邊度見到呢個 post 啊？咁啊，你見到好多時候啦，佢哋都係寫簡體字，咁當然繁體都有嘅，廣東話都會有嘅，咁可以一路再睇落去啦。咁啊，好奇怪嘅喎，佢不停會問你喎，你有冇房嘅照片，有冇房嘅影片嘅喎？咁我 suppose 你已經知道嗰間屋嗰個相係點㗎啦。咁佢又要再問我，咁睇片我覺得係 OK，因為你始終大家去睇一個樓，大家都要時間啊成本啦。咁所以如果睇咗 video 咧，我覺得係 OK 嘅。但係如果你話相咧，咁基本上如果你放啲相，其實都已經有10張8張。咁啊，因為通常佢唔知點解都係會中意又問你攞多次嘅，好奇怪㗎。即係可能一次過問得太多啦，唔出奇嘅。好啦，咁佢呢個只不過覺得奇怪嘅地方就係你手機有連接嗎？我退出廣告找不到了咁。咁跟住我就冇再覆佢啦。咁你睇下到而家已經此人已不再使用 WhatsApp 啦。下一個到呢個啦，直情咧鬧翻你轉頭添。喂，你不要一直都已讀不回我啊！我都唔知你需唔需要租。咁好啦，咁因為我見到佢上面嗰啲手影咧，都已經知道佢係即係一個騙子啦，即係覺得係奇怪啦。咁啊，我問佢好啦，咁你下星期幾時方便去睇啊？咁啊，佢就話下星期6或者日。咁點解呢個我會話要再下星期啊？因為今日啱啱係禮拜3咁啦，咁你通常咪禮拜6、禮拜日你都可以嚟睇啦。咁佢通常嗰啲就好似符合我啱啱所講嘅手影啦，要再下一個禮拜，變咗佢其實有10幾日時間，即係10日時間啦，10幾日時間啦。咁啊講日頭又要
上堂，夜晚咧又要上班又要上堂啊咁樣嚇。咁好啦，跟住我冇理佢啦。咁通常我都會咧話如果你真係想睇咧，其實你早一日通知或者早少少通知咁就 O K 嘅。咁，但係通常佢就會繼續會問其他問題，例如問有冇會所、有冇泳池啊，即係可能好平嘅樓都要問啊，車位啊，車位包唔包啊？就總之佢會有好多個問題會繼續要同你傾落去啊。咁啊，可以繼續睇啦。咁啊，喂，你可唔可以覆下我啊？你租定唔租啊？咁啊，即係直情想鬧鬼我啦。好啦，此人已不再是我。呢個奇怪嘅地方咧，就係週末愉快。好啦，咁你睇樓就睇樓啦，你又週末愉快，但係咧問你睇唔睇，你又唔嚟睇喎，又有事喎。咁啊，俾啲靚景你睇啊。跟住我問你關於可能會所啊，或者問你關於層樓其他嘢啊，可唔可以幫我問下？跟住然後就 send 啲假圖過嚟啦。哇，即係企圖想同你傾偈，或者一啲業主可能經驗冇咁多啊，或者比較好人咧，咁大家就傾落去。但係其實一次都冇睇過，我就唔明可以點樣繼續傾談落去咧。好啦，講好多廢話啦，此人已不再是我 WhatsApp。咁點解啊？因為有人舉報佢咯，即係或者佢已經呃咗人錢咯。咁 WhatsApp 知道咗，太多人舉報，咪封咗個戶口咯。但係其實好多時候你未封嘅時候，或者封係都需要一段時間，佢已經有好多時間，即係聲稱有啲叫隱私嘅問題啦。佢好多時間咧已經係可以犯到案噶啦。下一個，聽日週末你仲要做嘢啊？係業主定經紀啊？咁呢一個我想帶出個重點咧，就係經紀同業主嘅分別。點解佢會咁樣問呢？因為經紀佢會知道你係專業啊嘛，通常一嚟就睇樓啦。但係業主好多時候你自己放啊，或者你唔熟咧，咁佢就會佢覺得佢可以 lead 到你啦。咁所以通常咧，我會答佢話，我係經紀，或者我係佣，唔係我係經紀，我係業主，我都會試一試佢係有咩反應嘅。你唔好我唔識喎。嗱，呢啲字咧你可以睇嘅，有陣時有啲怪怪地嘅。即係你可以用1至100樣嘢去 conclude 總結一樣嘢，但係你唔可以憑一樣嘢就話佢係可以，但係你可以憑好多樣嘢去令佢去推測佢究竟係咪一個正常想睇到人定係一個咁啊？喂，月頭約我月底，咁已經怪怪地啦，係嘛？月頭約月底喎，大佬，我真係得閒嚟睬你，可以發照片或者視頻俾我睇睇嗎？咁跟住咧，下一個呢一個我想帶出嘅重點咧，就係有兩個嘅。第一，+65嚟自新加坡，然後係一個商業戶口，啦，幾個月之前開啦。點解要用商業戶口咧？我都有研究過，係咪因為商業戶口比較易開，唔需要有咁多嘅個人啊，或者一次性啊，或者一啲係 ID 嘅身份驗證，佢冇咁嚴咧。嗱，呢個如果大家知嘅都可以話翻俾我聽，點解咁中意用商業戶口？係咪易開咧？咁+65啦，啱啱開啦。咁另外咧就係一啲懶。咁因為佢要殺豬盤嘛，佢要呈片啊嘛，咁所以咧就係放啲美男圖喺度啦，跟住呢個就正啦。抱歉回覆你晚了咁。嗱，呢啲名咧咩誠信啊，跟住然後咩深藍啊，春秋來了啊，深藍大道啊。嗱，呢啲我噏得出啲怪雞名啊，亦都係可以係一個手影嚟嘅。咁另外有啲就係話佢一嚟咧就唔知點解喎，掟張卡片出嚟嘅喎，就話我係一個好出名嘅中資嘅投行，呢個係我卡片咁啊，需要嚟香港公幹啊，嚟租屋咁。通常呢啲都係假到爆嘅。好啦，跟住呢個就係情人節快樂喎嚇，又咁得閒啊，睇樓睇到要祝我情人節快樂嘅，咁想睇下我有冇情人啊嘛，係咪？咁點解？因為佢要詐騙你啊嘛。個屋係咪出租啊？咁又係啦，問你係業主定係中介啦。通常咧，如果你話你係業主咧，佢就會繼續用腳同你傾嘅。咁如果你話你係經紀咧，咁佢就會知道咗你個套路啦嚇。經紀咁，但係如果你話你經紀冇佣嘅話咧，咁佢都會繼續都會同你傾嘅嚇。經紀但冇佣，咁啊繼續諗住呃我啦。而家個房係咪可以入住啊？了解下間房，又係了解下間房啊。照片、視頻，你通常見到呢啲咧，真係千篇一律嘅。咁跟住仲有一個正嘅就係一個嚟自法國嘅電話啦。有嚟自印度嘅電話啦，叫 Mohammed 啦嚇，咁又係用英文咁問你嘅。咁通常呢啲你都要起疑，或者你睇認唔認籌佢啦。咁呢個咧就係以一個業主嘅角度，當佢同你對話嘅時候，啲怪怪地咧，咁你就知道大家就算你唔俾佢呃到錢咧，你都係呃咗時間同埋你精神覆佢嘛。佢通常好支牙嗰個問你一條，你打一條，
再問再答，再問再答咁，但係永遠咧係都唔會睇嘅。呢啲永遠都唔會睇啦。呢啲係佢手影，就算話睇咧都唔會話。即係通常你租屋，喂，你香港人都急啦，同埋香港人都想喂快啲睇就睇啦，搞唔多啫嘛。佢哋就永遠個手影就係要下個禮拜啊，即係譬如今日係禮拜一啦，咁啊唔會話呢個禮拜六日睇喎，佢要下個禮拜六日睇，因為佢要 buy time 爭取時間咯。咁呢啲就係啱啱所講就係一啲實戰嘅一啲詐騙啦。可以大家去呢個防騙視伏 app， 防騙視伏 app 裏面咧，你可以打任何嘅一個 website 啦、手機啦都得噶，網址啊、平台戶口啊、收錢戶口啊，總之你所有任何覺得怪嘅，你打入去，咁佢會幫你揾噶啦。咁揾完之後，譬如我而家喺度打01230123，搜完佢就會話個結果俾你聽咧。究竟呢一個係冇人舉報過啦，或者係有網絡風險啦？嗱，佢會由個角度係唔同喺度。紫啦、黃啦、橙啦、紅啦咁樣嘅，咁通常紫色就冇人舉報過，但係咧大家要保持嘅心態就係冇人舉報過咧，係唔等於呢一樣嘢係安全嘅，呢個只不過暫時未有人舉報或者係暫時仲調查緊，所以你永遠都要保持呢個懷疑嘅態度。但係黃色咧就已經係有人係中過招咧舉報過噶啦，業主咧都可以問到兩句，例如可能你係做邊行啊？咁可能你大概都知道佢做邊行，佢望一望佢嗰個年齡。或者話會唔會可以有卡片啊？咁你知佢住邊間公司啦，做邊間公司啦。咁譬如大公司或者細公司，咁你通常你有得係卡片就知去邊度翻工。咁另外就係啱啱所講啦，你係做邊行咁嘅基本 checking 都要啊，係咪先？如果唔係攞你個單位嚟，原來賣白粉嘅，一樓一嘅咁嘛。咁呢啲其實都係一啲好 basic 嘅資料，問一問個即係講兩句。如果你話發現咧佢好似好古怪又唔肯講啊，或者眼神好閃縮講啊咁通常一般咧。如果我自己去租屋住，其實如果人哋問我邊行，我覺得呢啲係好 basic 噶咯。IT 嘅嚇，我係銀行嘅，或者我係通常如果你話做自媒體，可能會差啲。另外咧，通常 agent 都會幫你噶啦。要埋睇一睇個糧單俾個業主睇。咁糧單當然啦，知道你做邊間公司啦。另外知道你人工收入大概幾多啦，唔係 afford 到租呢層樓啦。咁譬如你睇到冇糧單喎，點解？因為啱啱入職，未夠一個月嗱。咁呢啲你又可以攞多啲資料啦。即係原來我係啱啱轉工嘅，咁會唔會佢好 jumpy 成日都跳轉工啊？咁啊，即係好似 HR 嘅角度咁啦。咁你唔穩定喎收入啊。咁呢啲都可以問一兩句嘅，或者有一啲問題其實都係幫助你去了解佢嚇。當然佢都唔使了解你嘅，因為層樓你租俾佢已經喺佢手上。你又唔，如果你係譬如俾租個租霸咧，你唔可以自己爆門入去噶嘛，係咪？咁所以你開始可以了解多少少咯。或者幾多人住啊？係咪家人啊？定係你自己一個住？一個人住啊？幾多個人住啊？咁如果佢好抗拒同你講嘅，自己衡量下啦嚇。簽約咧，咁啊邊個簽約啦？住嗰個人自己簽約咁定係公司？咁通常咧就我都係自己住嗰個人。咁因為如果你同一個唔係喺度住嗰個人簽，嗰個係佢個公司，咁如果佢轉到工咁點咧？嗱，如果譬如租俾啲學生，譬如俾自己個仔女住，咁我覺得個大人簽約，我覺得呢個係 make sense 嘅。咁但係 case by case 啊，咁通常一般咁大個人自己出嚟，如果成年自己做嘢，咁咪梗係自己簽約啦。或者有啲係用自己開咗間公司嘅名義簽嘅，咁呢個可以 further 再了解多少少。咁純粹係都唔係一啲 rules 嚟嘅，不過只不過係大家當傾偈咁講咋。如果你租屋出去咧，視乎你間屋有幾大啦。咁一般嚟講咧，一家三口咧就最好嘅，因為咧比較 stable 啦。因為始終你每一次搬屋咧，嗰個機會成本都好大。如果你直情係譬如有小朋友啦，或者你係有工人啦，咁呢啲要安頓佢啊、校網啊呢啲，咁通常呢啲都 stable 嘅。如非必要嘅話咧，都唔會成日轉嚟轉去，個小朋友都好麻煩噶嘛。咁又係搬屋啊啲嘢啦，咁啊兩公婆啦亦都係啦，兩公婆兩個都係做嘢嘅，兩個都好正常喎咁樣。咁呢啲又係好 stable 嘅。單身嘅男士咧，又好過單身嘅女士。點解咧？嗱，呢啲唔係性別歧視啊，我自己都係一個女性。點解？因為單身男士咧，嗰陣時候佢就一個住，咁可能我唔理佢污唔污穢啦，係嘛？有女性咧有陣時比較感性嘅，咁男性咧咁一般個都咁講啊，理性啲嘅，咁所以咧其實你最主要咧都係驚你自己嗰間屋咧都係準時就收租嘅啫，咁所以你話佢係一個女性啊被分手啊或者係失落啊唔開心啊，你都唔想去喺你間屋度做啲咩嘅，咁所以咧呢個就係一個排名嘅，一個排名就不分先後，呢個只不過係叫做有啲叫做小 tips 啫嚇。咁冇話一個女仔你唔租俾佢咧，當然咁如果你而家都冇租客喺手，咁唔通你都唔租咩？係咪先？咁你始終一個單身嘅女仔，你都要租屋噶。只不過如果你有幾個租客喺度 compare 嘅時候，你可以作出一個比較啦。最後一個點咧就係打離印，一定要打離印。
雖然唔係刑事，但係一個民事嚟嘅。同埋作為個業主咧，有陣時唔好慳嗰幾百蚊或者少少錢咧，唔去打，就當雙方簽完約之後咧，個 agent 就會幫你去打離人嘅。咁或者但係如果有一啲係經 agent 嘅個業主自己同個租客咧兩個咧簽完約之後咧，咁個業主或者當其時睇下佢兩點傾咧，有啲係會誤打嘅。你除咗可以咧去親身去打離印之外咧，你亦都可以喺網上咧搞掂，基本上幾分鐘都可以搞掂，交埋錢嚇。咁打離印大概幾錢咧？就係咧，基本上租約咧都係1年3、1年4嘅啦。咁2年嘅約，然後咧就係0.5% of 全年嘅租金。嗱咁，譬如如果一個月咧就1萬蚊，咁2年就24萬，乘翻0.5%，咁就係1200蚊，係啦。咁唔好慳嗰1200蚊，因為係保障咗業主咧。當你遇到租霸嘅時候，你點樣處理咧？如果租霸咧，大概都4至6個月咧，你係攞唔翻層樓嘅，咁你亦都收唔到租，咁所以損失係慘重嘅。咁例如你需要去討審啦，要去交文件啦，跟住然後，譬如如果你要翻工咧，你要 lunch time 去啦，因為有陣時星期6日咧佢又唔開啦，咁你要睇翻嗰啲時間啦。lunch time 或者放工去咧，佢閂咗門噶啦，咁變咗一來一回要交文件 back and forth。咁跟住，然後咧，佢會你唔係唔可以 walk in，我會約到個時間去交文件，然後譬如交 form，佢又要問你攞啲證明啊、證據嘅。咁另外啲租客嘅一啲證明啦，咁所以自己都一定要 keep 翻。譬如個租客咧有身份證明文件咧，都需要 make 翻個 record 嘅，因為到時都需要交呢啲 proof 上去啊嘛。咁變咗搞下，真正到你攞翻層樓咧，都要4個月至6個月啦，都係唔少得噶啦，因為佢唔會即刻咧就同你上去踩上去嗰度。爆門噶嘛，一定要經過幾次嘅 reminder 黐一張喺嗰度門嗰度，咁所以就 back and forth 係好嘥時間、嘥錢、嘥晒，總之係呢個心耗得好緊要嘅。好啦，咁呢度提一提翻啦，喺被打離印上面咧，個租約咧係都有法律效力嘅。咁但係如果當業主遇到租霸嘅問題咧，如果冇打離印咧，咁你就好蝕章啦。因為通常咧，法庭係唔會接納一啲冇打離印嘅租約咧，去幫你做一個證據嘅。咁所以咧，業主就唔好慳少錢。咁通常咧，一般你話離印咧就係兩邊去 bear 嘅，即係雙方租客啦同埋業主咧就各俾一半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個租客真係唔想俾咧，我覺得作為業主咧，你諗乜啊諗點解佢唔想俾啦？幾百蚊都慳。另外，如果真係好介意嘅話咧，咁我覺得業主就唔好慳少錢，就俾埋剩低嗰幾嚿水或者千零蚊啦，因為你始終你其他好多雜費咧，你都係唔止呢個數啦。當買個保險保障翻自己，咁另外都要買埋一個租霸保啦。咁當如果呢啲事情即係發生租霸嘅時候咧，咁你都即刻 as soon as possible， 盡快咧，你同翻你保險嗰邊咧講就話而家遇到呢個問題咧，收唔到租啦。咁然後可能嗰個租客咧都冇回覆俾你啦。咁呢啲都要盡快去處理嘅，係啦。咁或者保險公司會教你咧下一步係點做啦。咁所以咧一定要打離印。今集咧同大家咧分享咗關於喺業主嘅層面嗰度如何提防詐騙同埋需要提防嘅嘢。咁下一集咧就會由一個租客嘅角度去出發啦。下次見，拜拜。